晒喎嗰啲喎。賣煎肉係生活，講海先係熱愛。今日收早檔，我知我佬又開講海啦。接下來我哋又睇睇佢今日有咩收穫。今日比較幸運，一來到就發現個大蟹窩。哇！今日嘅第一個收穫，今日又係30幾度嘅高溫天氣，之後老講實在太熱啦。我哋依家換個地方坐，來到咗北潭港嘅碼頭。廣東航道，我哋北潭港嗰隻方向。今日嘅天氣有啲曬，但係依然冇阻擋我對港海嗰種熱情。睇我知道老高架勢，接下來一周館都冇坐得嘢到，咪好失禮。開始尋找目標，目標有啲難揾，先坐下來食一啖水，食個包啦。哎呦，真係光亮嘅呀！我好睇。有間屋仔遮陰嘛，嗰啲就北潭碼頭㗎啦。坐咁耐人都坐得2隻啫，所以要坐多幾隻唔夠撐嘅呀。等等我就去嗰隻方向啦，嗰隻方向個蠔池㗎啦。之後老講前幾個月喺嗰度坐過一個大蟹，而家又發現咗一個新嘅大蟹窩。哎呦！終於咗隻大貨。你哋猜猜嗰隻大蟹有幾重？推嗰條蠔殼出嚟，嗰度有個又發現一個大蟹窩。喺個蠔池度做大蟹就好似做搬運工咁樣，睇睇係咩靚貨個。嘿嘿，太細隻啦嗰隻，同啱先隻都冇得比喎。有貨。等你忙出來了，要看那個，有點釘。快拿仔喎！喂，回去。
回到屋企，睇我知道佬個牙影影，應該都收穫冇少。嗰個就係一個熱愛港海，但係冇係專業港海人4個鐘嘅收穫，你哋覺得點樣啊？抵冇？嗰個牙有跟幾下。